話乜嘢外掛諗乜嘢啊你？咩啊？食屎喎！哇，冇魚食啊！焗爐邊個攞咗條魚啊？真㗎？冇咗條魚喎！如果冇晒嘅話，你就快死嗰陣時點啊？我哋遲啲係咪去礦度掘啊？遲啲去礦度探啊！而家我諗住做乜嘢？死！我唔記得咗。你諗住食蝦？係，講得冇錯，我要釣魚啊！我要釣魚啊！我諗住釣魚啊！喂，邊個攞咗我支釣魚嘢啊？真㗎？又係你咁 cheap，唉！你頭先唔喺度，唔代表你上個禮拜啊嘛，死啦！上個禮拜去咗我間屋啊！係咯，咁邊個攞咗我條魚啊？邊個攞咗我條魚啊？我點翻半價咋？邊個攞咗我條魚？邊個攞咗我條魚？可能梗係你啦，飯盒仔。講呢啲唔緊要，我再掘木，我再掘木先。喂，你單好未啊你47%。冇電啊你？唔係啊，我話單咯。我掘咗一 set 嘅木啦，我諗。喂，點解 L 會抽到坦幾㗎？好真咯喎！仲要抽坦幾喎？飯谷性原來係用嚟抽嘅，原來飯谷性係用嚟抽嘅。唔怪得知啦，唔好成日抽佢咯。喂，死啦！咁好真係死啦！喂，有冇水源嗰啲啊？我要掘魚啊！僵屍我係紅色咯，好冇？係講得冇錯。喂，俾條魚我！俾條魚我！俾條魚我！唔係，我而家釣緊咯。喂，好似0.14.0咧，嗰度好似話乜嘢有 TVP 咯，食屎啊你！你死啦你咁快！冇啦，死啦咁好啫，冇啊！你俾我釣完條魚，然後我食咗佢有冇？係好多血㗎！哇！快啲！死！我半價就剩翻食屎啊你！喂啊！死我啊嘛！即係2%，你死啦！我唔想喺我機嗰度啦，好冇？嚟啦！有魚！有條魚啊！食翻佢！中毒！冇事啊！唔中毒㗎，食生魚。食生魚唔中㗎。食生乜嘢會中毒？死亡？唔知。唔想知。中毒仲衰。村民喪屍啊！我成日見到村民咯，好冇？我成日見到啲村民 zombie 咯，嗰啲係咪真嘅咧？我想問。咁我哋要睇下邊度有村莊可以立。唔要啊！呢條魚中毒㗎。我等陣獎你啊！嗰個雞泡魚可唔可以愛嚟乜嘢㗎？飲藥水啊！即係整嗰啲藥水。真㗎？唔怪得知啦。唔知喎，我攞嚟冇嘢做喎。我真係好開心，我終於都仲有一格半。係喎，阿玲阿威啊，你等陣起翻嗰個農場起大啲得唔得？哇，sorry。喂，仔。
等我釣緊魚嗰陣時，同你哋吹水嗰陣時，去喪 B。好嘢，解救啦！有嚿腐肉俾我食喎。哇，好嘢，好嘢！終於到今次啦，冇飢餓啊，冇扣飢餓。WTF！哇！令 RA 終於都入翻嚟啦，好感動啊呢件事。我揾到蜘蛛喎，殺唔殺啊？如果殺到，我要殺喪 B，我要殺喪 B，攞腐肉，我獲得成就，攞到腐肉啊！腐肉有成就喎，我諗應該有成就。哇 Creeper 啊！如果 Creeper 好容易，好爛咗。喂，唔緊要啊，我有62嚿啊。喂，有冇嘢食啊？冇啊！依家我餓㗎，依家我餓啊！我要將我想講咧，你間屋嗰箱咧有兩嚿肉烤肉。係啊，我唔想食啊，費事食啊！唔係啊，遲啲帶去去掘礦。我只係要遲啲去掘礦啊嘛。天朗橋有人啊？我打緊喪 B。喂，勇猛值錢啊！哇！我整翻一架機我度啊！唔好整啊！唔好整啊！打你啊！天朗，你開和平唔開和平啊！我哋講好咗唔開啊！我哋過咗第一晚之後咧唔開啊！咁我係咯。因為你 miss 咗。而家對我嚟講係第一晚。你明唔明呢個係我嘅第一晚嚟㗎嘛？佢都過咗半日啦，我1日啊，啱啱嚟咩都冇。係啊，你而家咪自己個嘢。乜料啊？我一日俾啲嘢你啦，你自己去我個箱度攞啲裝先。